我哋遊船嗰時，你話問我，哇，見到啲好靚嘅樓，嗱就係呢度照呢個位啦。OK， 就係呢度。呢啲就叫服務式住宅。OK， 70年產權嘅。咁呢啲咧，我哋好多客就好中意，因為點解咧？佢係一個 apartment 嚟嘅。OK， 價錢唔貴，非常靚仔。你而家見到外形啦，成個泰國咁啊，係嘛？佢亦都有個出租服務嘅喎。嚇，咁咧就係攜程屬下嘅分公司做出租喎。咁譬如尤其是華僑啊嘛，華僑可能1年翻嚟自己住翻一段時間，唔喺度住，又可以租翻出俾個管理公司，哇，都幾理想喎，真係。喂 Lola， 最近大灣區置業咧，哇，其實咧政府出咗個好大嘅紅利，好多內地客咧，其實喺近期咧成交咗好多㗎啦，已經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梗係知，我收到風啊！政府撥咗3億出嚟咧，以舊換新啊！舊樓換新樓啊！嗱，其實咧好多咧，我哋香港嘅觀眾都唔知道啊。咁其實呢個咧，香港人都可以享受呢個紅利㗎嘛。絕對係啊！喂，不如咁樣啦，我哋搞翻個講座，我哋請咧有呢個紅利嘅發展商落嚟，親自話俾大家聽，成個政策係點樣，好唔好啊？梗係好啦，就喺下個禮拜嘅10月24號週四，就喺我哋咧新港中心，尖沙咀新港中心嘅旗艦店，就係 WeHome 嗰度咧，就係 LG 27號鋪。咁啊，夜晚7點半鐘約定你哋喎。哇，好喎！喂，邊個區好咧？講？梗係珠海區先啦。喂，珠海區好喎！嗱，啱啱我第一套珠海樓咧都好多年㗎啦。哇！都估到翻嚟收成200萬喎！哇！恭喜博士咯！我都喺度揀緊樓啊！咦，咁我到時咧，我都可以一齊咧，同咧呢啲專家一齊向大家分享喎。嗱，以我所知咧，好多呢啲嘅政策咧，唔方便喺 YouTube 片咧同大家講嘅，現場咧就好多流程可以同大家講嘅喎。哇！咁啊真係吸秘密啦，有紅利啊！唔講咁多，馬上報名，到時現場見。肥師奶，今集我哋開估咯喎，係嘛？又完船翻嚟啦！冇錯啦，又睇過個大環境 pass，你點晒頭，我先夠膽開估啊！嗱，其實我哋今日嚟個地方咧，就喺江門一個好出名嘅地方，就台山，就係呢個叫碧海銀湖。碧海係啦，其實呢個盤咧係明星盤嚟嘅，喺幾年前喺香港打得好熱啊，咁啊內地啊同埋香港啲比較高端啊啲老細啊啲名人咧，其實都已擁有一套呢個別墅為榮喎。有個問題，佢究竟係屬於台山咧，定係江門咧？江門係屬於台山嘅，應該咁講，因為台山即係江門叫5邑啊嘛，咁啊台山係其中嘅一個邑 ，OK 嚇。咁但係咧，佢喺嗱，如果攞個地圖出嚟咧，成個江門咧，台山就喺比較南邊嘅，咁即係話咧，台山嘅側邊咧，其實就係珠海嚟嘅，只不過隔咗一個海嘅啫。咁其實如果大家航拍睇到嘅對面河咧，對面海咧就係珠海嚟嘅。咁嗱，其實咧我就好點解咁多香港人都中意呢度？咪話其中呢度，其實咧呢度由呢度直接開車，而家未開嗰個黃茅海大橋，兜嗰個海的，即係環繞個海咧，其實就45分鐘就到珠海口岸㗎啦。9個字，9個字冇錯。咁咧就而珠海口岸咧翻香港咧，我自己個速度同埋合法速度啊，係25分鐘翻到屯門嘅。20分鐘翻屯門嘅，即係個零鐘頭。都係咯。個零鐘，但係咧去到今年年尾呢個黃茅海大橋一開通咧，基本上係會慳翻5到15分鐘嘅車程，咁即係話可能係30分鐘到35分鐘就由呢度已經係可以去到珠海口岸，再加埋我25分鐘翻香港，哇！1個鐘頭都唔使，1個鐘頭內，冇錯啦。哇！1個鐘頭內翻香港，係講嚟到江門喎，咁啊係咪匪夷所思啊？係。所以你了解而家內地嗰個基建咧，我哋叫基建狂魔啊嘛，係真係犀利啊！要高鐵有高鐵，要大橋有大橋。OK， 咁有船有船，冇錯啦嚇。咁啊，呢個碧海銀湖其實都係一個幾年嘅盤㗎啦。咁其實已經有好多香港同華僑同啲本地人咧。係已經係業主嚟㗎啦，咁啊一陣間我帶你入去考察嘅時候，你見到好多別墅咧，都係已經係裝修緊。咁我哋好多客戶都裝修緊，就準備大家入住㗎啦。嚇，咁咧就嗱，琴日我哋遊船河就係呢個位啦，係咪？我哋遊船嗰時，你話問我，哇，見到啲好靚嘅樓，嗱就係呢度照呢個位啦。OK， 就係呢度。呢啲就叫服務式住宅。OK， 70年產權嘅。咁呢啲咧，我哋好多客就好中意，因為點解咧？佢係一個 apartment 嚟嘅。OK， 但係價錢唔貴。非常靚仔，你而家見到外形啦，成個泰國咁啊，係嘛？係啊。嚇，同埋呢個有好咧，你可以買嚟度假啦。
自住啦，同埋咧佢亦都有個出租服務嘅喎。嚇咁咧就係攜程屬下嘅分公司做出租喎。唔講咁多。攜程啊，冇錯。不過大家觀眾一齊想睇下。好。OK， 好靚啊。邊度都可以訂到啊。係啊。好嗱，肥師奶，你認得 Jenny 啦？哇，阿喬布總監啦，揾埋佢，佢最熟㗎啦，賣幾多錢？買樓揾佢啦。OK， 好嗱，咁啊睇第一隻，呢隻係最低、最細、最低起步、最平、最容易起步嘅。OK， 好，我又睇睇好冇？係。好。幾大啊 Jenny 呢個？呢隻46，其實有啲尾數嘅，46點幾平方，46.78，即係差唔多接近500尺啦。就一個房嘅啫，就開放式。OK。就見到就係咁樣㗎啦。嗱，呢隻係住宅嚟㗎嘛？住宅70年產權。70年產權嘅，不過包埋服務咁解嘅啫，係嘛？冇錯。連埋裝修。佢咧，如果你交俾託管公司咧，咁其實呢個就係託管公司嘅示範單位。到時咧，你 join 佢個原裝 plan 就係整成咁樣俾你㗎啦。OK。係一模一樣。OK， 但係如果唔係交俾託管公司，佢基本就有個交樓標準㗎，係咪？係啦，基本有個交樓標準。應該拍俾大家睇好冇？簡單介紹下俾大家嚟，好嘛？一入門口就廚房㗎咯喎，因為個面積唔係大啊，係咪？冇錯，就係用電磁爐嘅。OK。開放式啊嘛。OK。係啦。呢個位應該預咗擺雪櫃啦，我估。係啦，雪櫃位。同埋呢個就係窗喎。係一隻窗。所以都光猛喎。係光猛嘅。OK，洗手間。洗手間咧，其實都我覺得幾似即係酒店啊，係啊，裝修到咁啊，有個shower 嘅位啦，同埋有馬桶，咁佢有埋電掣可以貨你插智能馬桶噶啦。咁啊呢個趟門嚟嘅。我中意呢個趟門。唔會阻到人啊。唔嘥位。係冇錯。嗱，我啊中意呢個咧，洗手盆乾濕分離啦，去廁所或去廁所，喺度慢慢刷牙，有晒鏡櫃，而且個位都幾靚仔啊。冇錯。同埋地下係磚嚟嘅喎，OK， 木紋磚喎，容易打理喎。容易清潔。OK。哇，博士呢張床都好闊喎，呢個佢提供埋。超級 king size bed 咯，不過如果有成2米。係咯，不過如果你話即係我哋慢慢會諗住考慮租出去，可以擺2張床都夠咯。因為呢個廳好鬼夠大。係。咁如果擺個 king size bed，又可以擺張大書台。佢後邊嗰啲咧都會包埋嗰個背板，係啦。OK， 不過咧點講都好啦，天下無敵就係呢個景啊！冇錯。哇，頭先我哋下邊遊船河係咪？係。哇！真係我而家釣魚啊，肥師奶。係。哇！唔俾用網㗎，可以用竿㗎嘛？係可以用竿。嗱，阿肥仔你望唔望到咧？呢度一路望出去係望到海嘅。係啊。OK， 嗱呢度離遠你見唔見到一條橋啊？嗱喺個樹嗰邊，嗰條就叫黃茅海大橋啦。哦。OK 嚇。咁咧就成個濕地公園就前面啦。好靚仔。嗱，左邊呢邊就係酒店啦。係。跟住嗰度就我哋慢慢開 party 嗰個溫泉啦，嗰個溫泉同埋游泳池啦。泳池。後邊仲有個新嘅溫泉區，晏啲帶你去睇。哇！咁同埋 Jenny 佢點解有個浴缸喺個露台嘅？博士呢個主菜，因為呢個咧係溫泉嘅度假盤嚟㗎。即係溫泉入戶㗎？溫泉入戶。呢個浴缸係包埋嘅，咁變咗咧放假翻嚟咧，哇！大家好 free 咁樣可以喺度浸溫泉。好爽啊！對住個湖都得喎。冇錯，睇下大家揀咩方向啦，有啲對湖景啊，或者係望後邊小區園林都有嘅。嗱呢種 apartment 啦，肥師奶就真係少見嘅，因為佢個露台好有特色啊，泰式咁樣嚇。弧形啊！弧形嘅，好靚啊，好靚。同埋有咁嘅景，但係咧我哋睇許買嘅價錢嚇親你嘅。冇錯。Jenny 嚇一嚇啊，肥師奶嚟。睇先，睇先。估下幾錢？咁靚嘅嘢。你講幾錢係？係啦，咁咧其實而家咧就有個特價，咁經我哋 V 家咧，其實咧折下落嚟咧，其實大概係1萬蚊均價到一方，咁啊視乎樓層同埋景觀啦。好啦，總價幾多咧？總價因為其實好多華僑都唔使做按揭噶嘛，總價咧以一套401嘅單位嚟計啦，咁其實佢個總價就係48萬咁上下。哦，係啦，48萬，10萬加紙都唔使喎。係啊，即係嗱，差唔多1萬蚊一平，差唔多香港為講1000蚊一尺，係講緊連埋裝修喎。係連埋裝修，現樓連溫泉。係啦，連溫泉。咁同埋咧，如果有啲香港朋友都會可能有睇啦，咁佢首期嘅話只需要係15萬嘅啫。係啦，月供先至1000幾蚊。即係住酒店都要啦。係啦，月供1000幾蚊嘅啫，咁咧所以咧係非常之抵嘅。咁如果 join 呢個託管方案咧，咁其實係自己唔使俾軟裝費嘅喎，係
裝修都唔使，唔使，佢係先會幫你出晒先，係，然後後期咧佢就會每個月喺你嘅收益嗰度扣翻，係啦，咁佢仲有保證咧係保底咧細呢只咧係1000蚊，係啦，即係保證每個月有呢個1000蚊俾你嘅，係1000蚊一個月，咁咧其實你計翻去扣翻個軟裝費大概26000啦，咁即係話26個月後假設佢個回報都佢只能派1000蚊俾你嘅話咧，咁啊26個月啦，但係其實佢預期嘅回報咧，根據周邊嗰啲數據咧，其實有成2500蚊一個月嘅。咁如果2500蚊一個月嘅話咧，即係話1年後到就搞掂㗎啦。係啊，就係可以係cover晒嗰個裝費，係啦，咁就開始淨收入啦。而且最重要呢間託管公司係出名，係攜程下邊嘅分公司嚟㗎。呢個係麗程。麗程，所以咧大家所謂佢話每個月有租金啊，或者點樣同佢做管理，大家係絕對可以放心嘅。其實基本咧就同埋又係現樓咧，所以係好安全嘅。70年產70年。有排玩，有排玩啊！係㗎，嗱，佢做一隻職喎，係有房嘅喎，不如帶阿肥師奶去睇埋啊！好，係睇下呢個有房係點嘅樣，肥師奶好嘛？OK，呢個咧就係54.29平方嘅。咦，唔係大好多啫喎。係，但係有間房喎。但係間房係咯，個職幾靚嗱，一入門口有個玄關位添喎。有鞋櫃。即係就唔會頭先嗰間一入就睇晒咯，即係頭先嗰就似酒店房，酒店房就一開個門就睇晒啦，係嘛？哦，呢隻有埋間房，一樣啦，係開放式廚房啦，咁係又係用電磁爐嘅，係啦，大好多喎，開放式廚房，跟住有個廳，其實咧個窗大好多，光猛咗好多，OK，同埋我想提嘅，其實佢呢隻咧個樓底都好靚啊，好高嘅，嗱咁啊呢隻咧因為佢係大咗啲面積啦，就大咗個廳，佢 sofa 都配埋好大嘅俾你，其實你而家見到咧將會佢都係配呢啲 sofa，呢個茶几，係咯。呢啲油咗顏色嘅牆身好靚嘅，哇，好嘆喎！跟埋呢個一樣咁樣俾你咯。OK，好，睇間房。出邊都可以瞓人啊！係啊，你都啱啊！其實咧，如果你譬如自己真係多啲親戚朋友，我呢個可以整張梳化床，都可以睇嘅。有房。睇房。哇！間房好大喎，都佢擺部 king size bed 喺度喎，都係3邊落床喎，仲可以出露台，仲可以直出露台喎。喂，咁呢隻積靚喎，唔係大咁多。所以頭先佢哋同時睇緊，自己睇緊係有一房。即係我感覺係 double，你覺唔覺得好似係雙倍面積啊？係。但係其實佢係多1/3到面積啫喎。係。OK 嚇，同埋我欣賞佢個房都可以睇到嗰個成個靚嘅景。我哋又出去個露台睇睇。好啊，出露台睇睇，主角出主角。一樣咧，佢係配埋呢個浴缸，哇！有冇溫泉？浸溫泉嘅。哇！我人生都真係冇想過話，如果喺咁樣浸溫泉係點嘅感覺啊！真係。幾爽！我先要示範下。示範下，帶埋泳衣嚟。係。咦？而呢隻即係露台大好多嘅喎。長啲嘅。長咗1倍都有喎。哇！好靚啊！喂，咁佢個露台計幾多面積㗎？喺嗰個積嚟講。計一半，都係咯，一半嘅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呢個露台送嘅面積多咗，頭先嗰隻好多喎。多咗，會實用咗。所以呢度你睇下幾有氣派，係咯，個感覺好似以為複式啊。係，好似 house 咁啫嘛。咁呢度，咁呢個門可以擺落去，但係見到佢現場都可以擺埋吊椅啊！你真係揼張麻雀台咗出嚟都得。嗱，呢一個位咧，因為佢呢2棟嘅住宅咧，其實佢係四方形嚟嘅，咁所以其實每一面咧，其實個景觀都唔同。嗱，呢個另外呢邊景就望晒濕地公園。哇！你見幾多蜻蜓啊？見唔見到？係啊，好多蜻蜓。哇！河啊，啲田園啊，喂，你加拿大知唔知啊？呢啲哇，靚得多，靚得多添啊！因為呢度有溫泉啊嘛。嗱，攝影師，嗱，阿肥師奶，嗱呢個就黃茅口大橋見到啊，嗱呢度睇得清楚啲啦，成條橋現晒出嚟啊！第一次見到夜晚咪靚咯。其實唔係啊，夜晚有夜景啊，好似大嶼山咁樣啊。咁同埋咧呢個咧，你見起好晒啦。其實唔短嘅條橋程，即係咁。我初仲以為咩港珠澳大橋點會咁近咧？其實就係黃茅海大橋。呢個海就叫黃茅海啦。係。OK 嚇，咁所以其實黃茅海大橋落嚟呢邊係最近一個位嘅。嚇，所以咧其實慢慢我相信呢邊嗰個投資同埋升值空間都幾高，同埋慢慢旅遊啊，遊客過嚟方便啊。咁啊係。其實我哋好多客咧之前已經係買咗別墅㗎啦。係啊。咁我哋呢啲咧一入嚟咧見到咧就叫做
我係見到呢啲咧，一入嚟咧就叫做目中無人景啊！係啊，我要攞呢個做封面字啊！目中無人景，即係你睇唔到人嘅，唔係見到啲蜻蜓咯，係啲蜻蜓望到你同咯，埋雀仔咯，係啦，應該呢個好接近外國嘅生活啦，係咪？接近。我諗我喺度浸寫意得多。我諗我喺度浸溫泉都唔需要着泳褲啦，隨便你因為目中無人啊嘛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嗱咁靚嘅物業啊，講講啦，咩價錢咧？好啦，咁呢個咧又係今期咧就經我哋 V 家咧就有個特價，係咁啊原均價咧就係11,000，咁而家除翻開咧都係10,000蚊多少少，但係因為佢面積大啲咧，係咁所以呢個嘅總價嚟啦，總價咧唔使60萬，咁又唔係貴好多嘅喎，頭先講都40幾啦係，OK，嗰個接近50，30萬到啦。所以呢個神蹟咯，我覺得。冇錯，咁而按揭嘅話咧，首期咧只係需要俾20萬到嘅啫， OK 係啦，咁月供都係2,000零蚊。住酒店價錢啦，係頭先我千零蚊，呢個2000零蚊啦，咁而呢只嘅保底咧，佢保證咧就係話1,100蚊，即係每個月有1000蚊俾翻個業主，一定有係啦。咁預期個收益咧就係3000幾，咦唔錯喎，3000幾。係啊，所以如果大家投資咧都可以諗諗呢只。同埋我知道咧，嗱我業主買咗，除咗收租，我去享受下咁樣，尤其是華僑啊嘛，係啊華僑可能1年翻嚟自己住翻一段時間，唔喺度住，又可以租翻出俾個管理公司，哇都幾理想喎，真係。係補充翻先，佢咧係一簽最長咧，你可以簽5年，哦所以佢都幾有信心我覺得，係佢幾有信心同你簽5年。第二嘅話咧，自己住翻咧1年可以有20日。20日係啦咁唔錯喎，即係超過20日就俾自己都照俾錢咯係啦，自己幫襯自己冇所謂啦，開心啦。係 OK，好啦，咁樣其實咧，大家佢呢個價錢係包埋裝修，咁有原裝個裝修又點咧？我不如睇埋個交樓標準啦，好好清楚嘅呢度，好實在嘅。好，均真。 OK。均真。嗱，肥師奶頭先你行過係咁問我呢嚿乜嘢係咪？Jenny 話俾你聽。喂，呢個係我哋嘅空中會所，係啊，大家可以得閒坐下、攤下，幾爽啊！呢個位，有個空中花園都得冇啊錯，冇錯，冇錯。你諗下喺度食下煙啊，同埋有時可能我哋間樓始終都係面積都係細啊，你人太多招呼唔到啦。咁其實就可以喺呢度咧話大家喺度開 party 啊，食下煙啊，同埋最重要係佢呢啲位全部都係靚景嚟嘅，係嚇咁所以好舒服嘅。咁咧通常咧係邊幾層樓有呢個會所？單數層哦，3樓、5樓、7樓都會有嘅。但係唔係嗰個層數都係落嚟用啊嘛梗係啦，因為呢個係業主公用啊嘛，係啊係咪好咧？冇錯配套幾足啊！除咗下邊嗰啲，呢度都裏邊都仲有配套。得閒落嚟放空下，係幾正放下隻無人機出嚟先。都得喎，都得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個交樓標準好。好，好嗱，肥師奶，嗱呢好均真嘅，係俾咗之後交出嚟嘅單位就係同呢個一模一樣啦。OK 嚇咁啊，我哋拍俾觀眾面前睇啦。其實基本都齊全喎，係冇家私啫喎。嗱，廚櫃、廚具齊晒啦，窗一樣啦。啊，哇，連天花射燈啊都整晒喎。即係呢一自住都 OK 啊。如果自住 OK 喎，嗱佢唔係，佢仲要係呢啲係類似藝術漆添喎，唔係嗰啲乳膠漆喎。嗱即係啲即係唔係一定要交俾人管理嘅，可以自己絕對係啊！我哋好多客係買嚟自己度假住㗎，因為香港人過嚟呢度近啊嘛，同埋我哋好多係買完間別墅咧，再買多間公寓啊，係。因為20日好似少個頭啊。係啊，可以自住都得嘅。不過我同埋我哋客咧，多數如果自住就揀呢一隻積啊，就有房呢只，即係大少少。如果出租咧，好多就揀嗰隻就咁細積嗰隻。 studio 嗰隻。係啦，因為嗰個當酒店房咁租咯嚇，同埋嗰個分成咧即係嗰個比例會好啲咯嚇。咁所以其實好企理啊，係嘛？咁你呢個嗱，我哋叫拎，你知有冇聽過？你哋加拿大有冇聽過叫拎包入住啊？少即啲。拎個旅行，係啦，拎住個包包旅行篋入嚟就住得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自己住就自己去揀一啲你自己中意嘅家私咯。咁當然係揾 V 家啦。我哋尖沙咀我哋尖沙咀新港中心，我哋間2萬尺嘅家私鋪㗎，我喺嗰度揀家私就可以送貨嚟呢度㗎。嚇？喺香港揀？香港揀喺呢度送貨，係啊，所以俾我賣下廣告啊嘛。要試下啊！睇埋間房嚟好嘛係？OK 嗱，我欣賞佢間房咧，連床頭板都做埋㗎。係啊。係啊，床頭板。原來你咁樣。係啊，有埋床頭板，有埋啲情景燈啊，有晒射燈啊，拎包入住 OK，擺埋電視機，同埋咧呢種咧佢用磚地咧係嗰個清潔好容易嘅咋。係。
OK 咁啊出嚟好曬。嗱呢一隻又另外一個方向喎。喂 Jenny 話俾觀眾聽咧，其實而家賣好似係賣呢一棟係嘛？賣緊呢一棟。係賣緊係47棟隔離嘅。係咪頭先講呢兩隻積都有貨啊？冇錯，暫時有貨暫時有貨。OK，其實剩翻唔多，剩翻幾日間聽講係嘛？其實就唔多，因為佢係低密度咧，其實得8層樓。得8層樓。係啦，咁變咗其實佢貨就唔係太多咯。咁而家前面見到嘅咧就係起緊溫泉嘅池。哇！呢個溫泉好靚啊！啲溫泉係嘅，大家見到一圈圈。佢除咗獨立池之外咧，佢仲有大池啊，仲有按摩㗎，同埋有呢個桑拿㗎。咁而家起緊㗎啦，今年年尾就已經係可以享用㗎啦。冇錯。哇！咁會有好多遊客喎。係啊，所以咧點解呢度佢呢個位點解話可以買嚟做出租咧？因為我頭先講我哋嗰間管理公司攜程嗰間啦，其實都係因為佢哋即係好多遊客，佢哋肯定租佢出去先會同大家做呢個合作分租咁樣啦。係。喂，咁 Jenny 啊，咁頭先除咗你講嗰個保底，你知保底嗰個都係叫做安全收入啫，係11蚊。咁啊唔夠㗎嘛。咁啊，其實佢個管理公司同個業主點樣分成法？4、6，咁啊業主係4，係啦，業主4成嘅。OK，業主4成，管理公司6成。冇錯。因為管理公司做好多嘢。係好多維修部嘅。咁啊 OK 啊，又有保底又有分成。咦，咁唔錯喎。OK，因為咧其實咧有晒溫泉，有咁靚嘅環境。嗱呢個就係酒店嚟㗎。呢啲酒店咧晚晚租緊幾百蚊一晚嘅。咁而家佢個酒店房咧都其實好爆嘅。咁所以其實呢度咧慢慢，而家個酒店慢慢都係俾埋嗰間管理公司一齊做啊嘛。咁啊酒店啊、泳池啊、餐廳咧，其實成個旅遊配套喺晒度㗎。所以大家如果買嚟自己度假，或者我哋有啲買嚟退休都有。係啊。不過我諗夜晚個夜景會好靚，整完個溫泉之後。下次我哋咪華僑，我哋喺呢度過夜嘅，到時可以發俾大家睇個夜景啊。市都未開。係嘛？要年尾。年尾啊？唔係，我係拍呢度啊嘛。OK。咁同埋咧，嗱，大家睇到啊，溫泉入戶，因為佢連埋個浴缸都連埋嘅喎。連埋花，係咯，連埋浴缸，連埋花灑，連埋嘅喎。咁即係全部都 ready 晒嘅喎。冇錯。哇！咁啊，大家咪好吸引咧。肥師有冇吸引啊 ？OK。可以諗下晚晚做楊貴妃啊！嗱咁樣，嗱阿肥師奶下邊有個聯絡電話嘅，如果係肥師奶嘅粉絲咧，可以馬上揾阿肥師奶，都可以安排咧我哋 VIP 我哋 V 家嘅睇樓，一批客都可以睇得喎，一對夫婦都得嘅喎。咁啊 Jenny 咧，到時啊我幫你去即係帶領啲客過嚟喺呢度考察喺呢度咯。咁如果我哋 V 家嘅 fans 咧，又可以打我哋 V 家嘅電話咧，亦都可以揾阿 Jenny 去睇樓嘅。因為呢個盤咧，其實仲有一個係佢最王牌、最招牌，就係佢嘅別墅啦。冇錯。佢個別墅先係佢哋最大嘅面積嘅。OK，有冇興趣睇埋？係嘛？咁我哋想早啲拍埋個別墅俾我哋啲華僑睇下咯喎。OK，咁啊下一集大家想睇別墅嘅下一集繼續睇咯喎。OK 嚇，咁啊有任何嘅留言咧可以下邊留言。當然啦，而家我同阿肥師奶就揾到呢啲好精嘅好靚嘅項目啊，或者好好嘅美食，大家咧都支持我哋啊！我而家兩個頻道都一齊去揾呢啲好嘢拍俾大家睇。大家支持我哋，記住要咩啊？要分享出去啦 ，share 啦，梗係要俾翻個 like 啊肥師奶同埋俾個 like 我啦嚇。同埋大家希望我哋拍多啲乜嘢？譬如有啲華僑想知道啲乜嘢，下面留言。咁我同阿肥師奶都要努力咁樣，OK 拍俾大家睇。因為肥師奶好似聽我年尾又要翻過加拿大喎。係啊。咁啊，趁呢段時間俾多啲方向我哋，有咩要求啊？我哋拍俾大家睇。好。阿肥師奶就係實實在在見到乜嘢拍乜嘢，呢個非常好嘅。OK，多謝大家，下集見。拜拜。